我會講幾個唔同嘅事情咧，大家即管 relate 下，而家你嘅 job 咧有冇呢啲部分去 define 咧，真係你中意做嘅事嚟嘅。嗱，第一件事啦，如果呢個真係你嘅 passion 咧 ，you would do even without compensation。嗱，唔係你唔想賺錢啊，係如果你有無限嘅錢嘅。你會唔會繼續想做你今日份工呢？嗱，呢個係一個更加 interesting 嘅 question 嚟嘅。你唔好話呢，你冇錢啊，你冇錢你咩都要做啦。係如果你有無限嘅錢嘅，你仲會唔會做呢？嗱，咁你可以 imagine 喎，因為有時候呢，你點樣去 relate to passion 呢件事呢？我相信所有呢個世界最頂級嘅運動員呢，一定對佢嘅運動都充滿 passion 嘅。你估碧咸有無限嘅錢啊？你叫佢踢多場波，佢有冇所謂呢？冇乜所謂嘅，因為我中意踢呢件事啊嘛，係咪？咁當然啦，我都要賺錢啦，係咪？如果去到個地步，我真係唔使賺錢啦，你叫我做多場 training，我會唔會做呢？我都會做喎，因為我中意做呢件事啊嘛。咁所以啦，而家你嘅 job nature 呢個係一個好誠實嘅問題嚟嘅，真係1蚊都冇得賺嘅，你會唔會再想做呢件事呢？嗱，第二件事啦，就係呢件事呢，係即使俾到你壓力呢，應該都會 energize 到你嘅。咁我相信咁多位朋友咧，你工作入邊都有好多壓力啦。我想問呢個壓力係成為一個負擔啊，定係成為一股嘅動力咧？嗱，我譬如舉個例子啊，當時我做 management consulting，嗱，雖然只係做咗幾日啊，但係咧每次有個 job 嚟咧，我係好 frustrated 嘅。我會點咧？又揾我啊！呢個 project 你不如揾佢啦！一做 research 我望到咧係頭都懵晒咧，係非常之大壓力咧，完全冇 motivation， 純粹有 stress 嘅啫。嗱，好啦，如果你做你中意嘅嘢咧，都會有 stress 嘅喎，但係個 stress 個感覺應該係會唔同嘅。嗱，例如咩咧？當時我真係出嚟做一個 speaker 啦，好幸好咧有機會咧可以去講 TED Talk。當時我緊唔緊張咧？我都好緊張喎！哇，咁你真係會擺我喺 TED 嗰個網上面嗰度啊？咁咪全世界都會睇到我，咁點算呢？我係既緊張，但是又興奮嘅，因為我好期待啊！就好似一個球員呢，呢場波，哇，世界盃好緊張喎，但係呢，我同時係好期待呢場波嘅發生嘅。咁大家又再 relate 一下咯喎！而家你嘅工作，即使俾到你壓力都好，嗰個壓力背後有冇動力，有冇 excitement 嘅呢？嗱，如果冇係 pure negativity 嘅話呢，咁可能就未必係你揾到 passion 啦。第三件事啦，係咩咧？就係咧，你係會希望 pursue for perfection 咧，而係冇人會逼你嘅。嗱，我唔知大家朋友們有冇 feel 到啊？我咧做 PowerPoint 係有一股 passion 同有股堅持嘅。你有冇留意我啲 animation 點樣出㗎？個火啦，所有嘢啦 spacing 咧，其實我幾中意搞呢啲嘢嘅。我係搞好耐時間咧，研究個 timing 咧，呢個字出嚟同個火燒咧個時間係啱啱同一個時間完。嗱，有冇人理呢件事咧？可能冇人理喎。但係咩咧？當你中意一件事嘅時候咧，你就會 care deeply about all these small details 嘅嚇。咁又再次問下自己咯。而家你工作當中，即使冇人催你或者逼你做件事啊，你自己會唔會 care about 呢啲 small details 咧？如果你 feel 到冇人逼你，你自己都會 pursue 嘅話咧，呢個就一定係更加近你嘅 passion 啦嚇。即係等於你煮嘢食係咪？冇人彈你煮嘢食咧，你都會再想煮好啲嘅，係好 natural 嘅事情嚟嘅啫。好啦，下一個係咩咧？係你會見到呢件事咧後邊嘅 meaning 同埋 value 嘅。咁當然咧，我哋今日咧後啲會 touch on 咧乜嘢為之 meaning 啦。但係 it has to mean something to you 嗱。咁我都問大家一個好基本問題啦。你諗翻你每天嘅工作啊，或者你今日啱啱做嘅嘢啊。如果我問你，你覺得你今日嘅工作咧有咩意義啊？你答唔答到我呢個問題咧？如果你個口窒咗好耐都有咩意義啊？出糧啦，嗱，出糧都係一個意義嚟嘅，咁所以你都做咗呢份工啊，係咪？但係出糧應該唔係唯一嘅意義嚟嘅，多數點咧？你係攞咗份糧再去揾你嘅意義咧，咁即係話而家呢份工咧就未係你嘅意義啦。咁但係唔緊要，我哋希望咧再揾一揾咧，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咧全部 combine together 嘅。好啦，而最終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咧，係假設 for whatever reason，你喺呢個世界咧，只能夠再多逗留3個月嘅啫，你仲會唔會都可能考慮做多呢件事一次咧？嗱，當然我知個3個月咧，你好多嘢做嘅嚇，你要陪屋企人啦，係咪？你要享受下生活啦。但係純粹咁問嘅啫。而家我俾你翻多1日工，你會唔會想翻咧？嗱，如果你即刻 say no 嘅，即係譬如我當我唔知啊，你做 accounting 嘅，你搞開 balance sheet 嘅，哇！你仲叫我搞到 balance sheet，我梗係唔搞啦。咁呢個就必定唔係你嘅 passion 嚟㗎啦。咁再次，如果我真係得翻3個月喺世上咧，你問我冇乜其他 priority 嘅，如果可以做多個 workshop， 做多個 task 嘅，我會唔會做咧？我諗我都會想做嘅。嗱，最近咧。